雙喜唔會請我呢啲咁高嘅人喎。你點解要揀我？好簡單啫，你夠醒目，人有天生嘅直覺，又中意做特務。不過最緊要都係，我派幾個夥計去俾個韓國人揀，佢一個都揀唔中，偏偏揀着你。根本唔係我老豆。呢樣嘢唔重要，最緊要你中意飲啤酒。當一個人進入半睡眠狀態嘅時候，只要你 input 啲嘢入佢個腦度，佢就會留下深刻嘅印象。然後你就安排人扮成佢爸爸媽媽，一次兩次之後，假嘅都變為真㗎啦。原來你先係成部戲嘅導演。我唔係導演，我係茄喱啡啫。不過你係男主角噃。好心你茄喱啡做好啲啦，邊度有醫生掛住個聽筒周圍走㗎？你估電視劇咩？仲有啊，你件衫係女裝嘅。我都話你有天生嘅直覺㗎啦。唉，唔好以為嗰啲曲可以止痛啊，跟住上癮啊。嚇？喂，做咩？冇嘢。做我哋呢行咩未見過啊？樣嘢都要試下。囉囉地咁嘅。梗係攞啦，卜完隻嘅骨灰嚟嘅。喂，你去邊啊？你害死我啦！個韓國佬有 cancer 㗎嘛，我要通鼻洗胃啊！